作為一個劍擊手，你幾耐冇洗過自己個面罩呢？每次練習完咧，其實個面罩裏邊咧都會吸晒咧我哋咧流過嘅汗水嘅，然後咧我哋就會將佢劈翻落去個劍袋裏邊。下一次練習嘅時候咧，我哋又攞翻嚟用。其實咧日積月累咧，面罩就會成為細菌嘅溫床㗎啦。咁樣咧就好容易導致咧我哋有啲面部嘅皮膚問題㗎啦。OK， 咁所以咧，亦保持面罩嘅衛生同埋清潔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嚟緊嘅片段裏邊咧，我就會教大家用15分鐘嘅時間，輕鬆快捷咁樣洗乾淨自己嘅面罩。唔單止面罩乾淨，個樣都會靚靚添。大家好，我係盧教練。今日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咧喺屋企咧輕鬆快捷咁樣咧去清洗自己嘅面罩嘅。首先我哋睇下需要咩器材先。首先咧就準備咗自己嘅面罩啦。然之後咧我哋咧需要一支咧衣物嘅預潔劑。OK， 然之後咧我哋需要一個洗衣液、一個刷、一對手套，同埋最後咧我哋準備一條咧大嘅浴巾去咧吸翻乾啲水就得㗎啦。好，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戴翻隻手套先啦。OK， 好啦，咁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揾一支咧衣物嘅預潔劑，通常咧都係清潔咧衫領袖口嘅嗰啲洗衫之前咧會噴定落去嘅一個清潔劑嚟嘅。咁我哋咧見到咧面罩上面咧其實都有好多污漬啦，有啲汗漬啦，係咪？咁我哋咧就咧乾嘅呢個面罩係啦，咁直接咧將呢個咧預潔劑咧係噴上去嘅。OK， 首先咧，我哋喺買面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需要咧揀翻一啲咧可以咧有得擦洗裏邊咧嗰個 padding 嘅一啲嘅面罩，好似咧呢一個面罩咁樣樣啦。咁佢咧裏邊嘅所有嘅 cushion 嘅位置咧，其實都可以擦卸出嚟嘅喎。咁所以咧，當我哋清潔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容易啦。好啦，咁如果咧你裏邊咧係有一啲嘅面罩嘅 padding 咧，咁咧你就可以拎佢出嚟。係啦，邊度污糟咧？邊度有好多黃冚冚或者污糟嘅地方咧？尤其是汗水嘅地方咧，我哋咧就將佢咧嗰啲泡泡咧，盡量咧擺落去，等佢咧吸收咗之後咧，攤一陣間先，大概咧係5分鐘嘅時間。OK， 咁另外咧裏邊呢個 padding 咧，我哋都可以咧去噴到一啲嘅預潔劑落去先。係啦，咁樣清潔起身咧，一陣間咧就會更加容易啦。咁我哋咧就洗埋呢一個咧係可以全部擦洗嘅面罩。咁呢一隻面罩嘅好處咧，就係話咧佢基本上咧所有嘅配件咧都係可以咧擦洗出嚟嘅，連咧呢一塊下邊嘅呢一個 pad 咧都係可以嘅。咁頭先已經拆開咗裏邊嘅內容啦，然之後咧再將呢一個咧，我哋咧慢慢咁樣咧轉出嚟。好啦，咁我哋就將咧呢一個成個下邊嘅下巴位置咧都可以扯晒出嚟啊！咁樣清潔上面咧就會更加容易同埋方便一啲嘅。咁咧就算咧連呢一個咧後邊呢一塊嘅保護咧頭後邊呢塊嘢咧都係一樣咧係可以拆出嚟嘅喎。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咧可以徹底地幫你個面罩做一個深層清潔嘅。OK， 好啦，直情咧係乾住咁樣咧噴上去咧就已經係 OK 㗎啦。
咁我哋咧擺咗上去咧，噴咗上去咧，大概咧我哋等5分鐘左右啦，就已經咧係可以咧開始清潔㗎啦。5 minutes later。好啦，兩個面罩咧，我哋擺低咗喺度咧，就大概5分鐘左右。咁之後咧，我哋就將咧準備一盤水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擠啲洗衣液入去。好啦，咁我哋咧就將個面罩咧擺落去個洗衣液裏邊啦。咁首先咧，我咧就會清潔咗裏邊咧呢一塊咧內籠嘅海綿先嘅。係啦，咁我哋咧就將佢擺落去啦，然之後咧我哋攞個刷咧輕輕力咧去擦一擦咧佢比較污糟嘅位置嘅。如果你太耐咧係冇洗過個面罩咧，上面嘅汗漬咧其實咧都係有啲難度咧係去清潔嘅喎。咁我哋盡量啦，唯有嗱，咁你學咗呢個方法之後咧，咁其實你可以經常性去清潔你嘅面罩咧，咁就會令到你個面罩咧可以更加襟用啦，更加乾淨咧同埋美觀嘅啦。好，學翻埋呢個先。咁如果你係用緊咧花件或者配件面罩嘅話咧，咁你就要注意啦。呢一個咧，一個導電嘅布料呢個電衣嘅位置咧，咁我哋咧就要輕力啲，千祈唔好咁大力咧去捽佢喎，因為咧佢係由金屬線咧係去織成嘅。咁如果你太大力咧去清潔佢或者咧係捽佢嘅話咧，咁佢就會斷㗎啦。斷咗之後咧，咁就會唔到電啦。咁對方督到你嗰個位置嘅時候咧，就會唔着燈，就唔合規格，唔可以再用㗎啦。咁呢個位置大家要小心一啲。OK， 好。咁我哋咧就洗完裏邊個 pad 之後咧，我哋就擺埋一邊先，等佢咧喺嗰啲洗衣液同埋番梘嗰度咧，就等佢逗留多一陣間，我哋先至沖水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成個面罩咧，而家我哋用緊呢一款嘅面罩，成個咧就會擺落去嗰個洗衣液嘅水裏邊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用隻手咧輕輕力咧滾動一下佢，令到佢咧可以吸滿晒嗰啲咧洗衣液先。好啦，然後咧我哋就用個刷咧開始去刷下佢啦。咁我哋揀選呢一啲咧比較個毛刷咧比較柔軟啲嘅就 O K 㗎啦，唔需要咧太過咧潔淨力特別強或者太過硬嘅毛刷嘅。或者順便咧，我哋洗埋呢兩隻手套佢先，實在太污糟，忍無可忍。好，擺喺度，唞一嘔先。好啦，咁我哋咧就頭先已經洗咗第一輪啦，係咪俾咗啲預潔劑啦，然之後咧攞咗啲洗衣液嘅水咧落去啦。咁我大家睇下咧呢一盤水咧變咗咩顏色先 ？OK。OK， 好啦，咁我哋咧就而家倒咗佢咯喎。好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咧過第一次水啦，我哋要過2次水嘅，咁先至可以將污漬咧同埋嗰啲清潔液咧徹底咁樣咧清洗走嘅。OK， 好。咁首先咧，我哋就清洗咗咧頭先嗰啲裏邊嘅 padding 先。咁你準備一個花灑啦，咁樣。咁我哋咧需要咧強烈一啲
嘅。咁啊，開咗花灑之後咧，我哋就盡量咧去沖洗咧頭先咧我哋洗咗嘅嗰啲 padding 啦。係啦，咁咧你一邊沖洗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咧擠下佢啦，因為佢裏邊咧都會有一啲海綿喺裏邊嘅，咁所以咧你擠下佢，等佢裏邊咧儲存緊嘅污漬啦，同埋咧一啲咧清潔劑咧可以咧出翻嚟㗎啦。係啊。我係需要一隻手。係啦，咁我哋咧清潔咗第一次先，然之後將咧嗰啲污糟嘢咧分晒出嚟。好，然之後咧我哋就攞埋呢個面罩啦。係啦，咁我哋咧就大力咁樣去沖洗佢。係啦，開到個花灑最盡就得㗎啦。咁我哋咧盡量咧用啲水咧強烈咁樣去沖洗佢啦，令到咧佢裏邊嘅番梘咧同埋污漬咧一齊咁樣沖出嚟嘅。需要少少時間，因為咧裏邊嗰啲海綿咧會吸收咗嗰啲污漬喺裏邊嘅。咁我哋沖一沖咧，又擠下啲水，然之後咧再沖一沖。好。咁另外呢一個就簡單啲喎，因為佢裏邊都冇晒海綿啦。咁我哋只需要咧沖咗咧出邊咧頭先咧喺上面嘅一啲污漬就已經可以㗎啦。咁就會比較簡單啲。咁記住咧，我哋用嘅水咧，用凍水就可以㗎咯喎，係唔需要用熱水嘅，千祈唔好攞熱水去沖洗，用凍水就可以㗎啦。好。好，咁我哋咧開盡個花灑佢咧，再去咧清潔第二次啦。咁啊記住咧，最少都要清潔2次喎。OK， 因為咧我哋咧盡量咧希望咧裏邊咧嘅海綿咧係可以將裏邊嘅所有嘅污漬咧全部咧都沖洗晒出嚟嘅。OK， 係啦，咁你一路做嘅時候咧，你輕輕力咧去壓迫咧裏邊咧吸收咗嗰啲咧水分就得㗎啦。係啦，然之後咧撳一撳翻啲水出嚟 ，OK。好啦，其他嗰啲配件都係一樣。係啦，如果咧你係有個浴缸嘅話咧，咁其實你就咁擺晒落去咧，係咁不停攞花灑咧去沖咧，就已經都 OK 㗎啦。咁如果唔係咧，就好似我呢度咁樣啦，攞個盤啦兜住啦，然之後咧去沖洗佢哋嘅。OK， 咁你可以用隻手咁樣擠下佢哋啦。當你發現咧嗰啲水咧開始咧清澈啦，唔係再係咧黑色啊、灰灰啊、啡啡咁樣咧，咁就證明咧佢咧裏邊咧開始清潔翻啦。嗱，咁如果你係用緊呢隻面罩嘅話咧，咁你就要再清洗多陣間啦，因為咧用花灑咧大力咧去沖洗咧嗰個面罩咧下面咧呢一個
牛丸嘅位置嘅。係啦，咁一邊清洗嘅時候咧，你可以用手咧去擠下嗰啲海綿啦。咁但係亦都唔需要咁大力嘅喎，輕輕力就可以㗎啦。咁我哋咧唔需要咧好大力咧去擠晒啲水出嚟嘅，因為咧咁樣咧可能咧會整爛咗裏邊嘅海綿。咁一陣間咧，我哋會有另外一個方法咧去吸裏邊嘅水嘅。好啦，咁我哋洗乾淨晒咧嗰啲面罩之後咧，我哋就要嚟最後一個部分咧，就係將佢哋咧吸翻乾佢啦。咁由於咧面罩咧，佢咧有好多咧唔同嘅零件喺裏邊啦。然之後咧，佢哋又好濕啦，係咪？我哋唔好咧大力咧去扭佢哋嘅。我哋準備咧一個咧好大條嘅浴巾，係啦。咁我哋攤開個浴巾。然後咧，我哋咧攞個面罩過嚟啦，將個面罩擺喺浴巾上面，然之後咧，我哋咧將個浴巾咧撳落去咧嗰個面罩咧濕嘅位置。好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個浴巾上面咧即刻係吸滿咗好多水嘅。咁我哋再移過另外一個位置啦，慢慢去撳落去。係啦，令到咧佢咧嘅水分咧可以吸收到一啲出嚟嘅。咁然之後裏邊都係一樣啦，將咧嗰個浴巾咧擺去裏邊啦。然之後我哋咧俾少少壓力落去，吸一吸裏邊嘅水。好啦，咁然之後佢咧其實咧呢個時候咧佢已經咧係吸咗好多水㗎啦，已經唔會再滴水嘅情況㗎啦。咁我哋就可以準備好咧去掛起佢啦。哦，咁另外仲有裏邊嘅 padding 啦，唔好唔記得。咁我哋都係一樣嘅方法嘅啫，用翻同一條浴巾就得㗎咯喎，夠晒㗎啦。咁我哋將佢攤開佢啦。好啦，然後咧用條木浴巾將佢冚住，都係好用頭先嘅方法，都係一樣咁樣輕輕力咧去撳一撳佢。再一次咧將裏邊嘅水咧逼翻出嚟。係啦，如果你想佢再乾啲咧，咁你就吸多幾次咯。好，我哋做埋另外一個面罩先。咁由於另外一個面罩咧，佢呢度咧上面係基本上係冇嗰啲海綿啊、布啊喺上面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咧其實只需要好簡單咁樣咧去抹一抹佢就得㗎啦。係啦，咁剩翻嘅呢啲零件咧，我哋就將佢鋪好咗喺個浴巾上邊啦。然後冚住佢。OK， 好啦，咁咧我哋就大功告成啦。咁時候咧要注意幾點嘅，首先揾翻個衣架先。好啦，咁我哋個面罩咧晾嘅時候要注意啦。如果你係用緊咧呢一隻嘅面罩咧，後面咧係有一個棒咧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將佢咧直接咁樣咧掛喺一個比較結實啲嘅衣架上面，係啦，咁就掛喺窗口度就已經 OK 噶啦。咁我記住咧，千祈唔好咧太陽咧暴曬佢啊。我嘅放喺通風嘅地方咧，基本上咧一日咧都可以乾到噶啦。咁啊唔使咧曬，唔使晾幾日嘅。OK， 咁啊掛喺度就 OK 啦。咁其他嘅零件咧，譬如呢啲咧，咁我哋就咁樣咧圈住喺上面，係啦，咁就已經咁圈住喺上面咧，咁就已經咧係可以咧攞去晾乾㗎啦。咁如果你覺得喂仲係好似好濕咧，其實唔緊要嘅，你都係咧同一樣咧攞一塊毛巾啦，然後咧去吸一吸
上面嘅水，係啦，咁就已經咧係好足夠噶啦。好啦，咁然後咧，你係用緊呢一個面罩咧嘅話咧，咁都仲容易添。咁咧呢度咧就咁咧，周圍就咁擺喺一個通風嘅地方擺就已經 OK 啦。咁其他嘅零件咧，我哋咧嘗試咧將佢咧攞一個衣架啦掛住佢啦。OK， 好，係。好，咁咧我哋咧喺屋企咧就已經可以輕鬆咧去洗咗自己個面罩噶啦。咁大家咧，我哋溫習一次先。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咧就用咗一啲嘅衣物嘅御潔嘅噴劑啦，預先咧喺乾嘅情況底下咧就噴咗落去咧個面罩咧較為污糟啦，或者咧佢成個面罩上面咧你覺得比較污糟嘅地方噴落去先。係啦，咁你等一陣間咧，準備好咧，你有一盆水，擺啲洗衣液入去，係啦，咁然之後咧，你咧就可以用一個咧軟毛嘅刷啦，去刷一刷咧嗰啲污糟嘅地方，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需要咧攞花灑啦，去沖洗咧嗰啲喺棉嘅地方啦，同埋咧我哋個面罩嗰個咧網嘅地方嘅。咁記住咧，我哋要過水2次，洗嘅過程之中咧，我哋用翻凍水洗就已經 OK 㗎啦，千祈唔好用熱水，係唔使用熱水清潔嘅。洗完之後咧，準備一條大嘅浴巾，將所有嘅水分咧盡量吸收乾淨佢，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擺喺通風嘅地方去晾啦。咁但係要記住喎，千祈唔好擺喺太陽底下暴曬啊！